皇上嘅節目就知一樣嘢啦。其實你咁樣去強行推一啲嘢落去，但係你個市始終係不停咁樣買樓，你都係好難去搞噶嘛。你要搞你搞呢啲嘢，某程度上皇上都講咗啦，全部人只可以租屋，咁個樓市就會冧啦。但係唔可以強行推噶嘛呢啲嘢。咁但係佢點解要不停咁強調咧？咁因為佢係要用一啲議題令到一啲人去 buy 啊嘛。人人都覺得買樓辛苦嘅情況下，佢推我話有個樓市政策。咁個人都咪 buy 佢咯。其實而家好多人 buy 梁振英嘅最主要一個 point 就係話買到樓，因為就算係323嗰日話選舉投票都好咧。我有個 friend 咧，其實佢喺撲浪度咧留咗個留言，然之後我就好嬲嘅，佢就出咗一個題，就係話如果投票係 CY， 我就有樓買，但係我冇工做。然之後唐英年咧就係我買唔到樓，但我有工做，咁點投咧？然之後然之後我問佢，咁你點解一定要選擇投票咧？然之後佢下一句咧就話，咁我哋有得揀咩？我哋一定要呢兩個裏面揀一個啦。咁然之後話，假設你去323嗰張紙上面有第4個選擇，你係叫 walk out 嘅話，你可以去投，因為一樣嘢，你而家唔係淨係得你揀兩個爛茶渣，你係可以有好多選擇嘅。而 walk out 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好多人咧覺得張紙上面冇寫嘅選擇就唔可以選，即係好似我哋去考會考 MC 題裡面，嗰度 A、B、C， 我哋一定要選一個嘅。好多人係咁樣諗法噶嘛，因為佢哋考試制度考到佢哋 short 咗嘛，有陣時會，佢哋唔知道現實裡面有好多選擇係以上皆否，然之後你自己可以走去做噶嘛。呢樣嘢係好多人忘記咗㗎。咁你諗下啦，如果當你要同一個僆仔去講嗰陣時，佢都係仲喺呢個制度裡面教育緊嘅話，咁你諗下佢要點樣逼呢個樣嘢？其實你係要令到個僆仔開始知道咩叫思考咯。香港好多人對政治嘅冷感唔係忽略咗自己嘅思考先㗎，佢哋係慣咗喺傳統嘅教育媒體嘅情況下咧，令到自己嘅思想單一化、簡單化，所以相對佢哋冇自我嘅自由意志，佢哋只會係不停咁樣去遵循一啲我哋所灌輸嘅硬道理俾佢，令到佢係唔中意去思考，唔中意去接受任何思想㗎。你如果係對一個後生仔，你應該係令到佢開始有自己嘅思想，即係唔好等到佢20幾歲先嚟推，即係你先嚟要佢諗啦。你10幾歲開始要諗㗎啦。咁樣咧，佢久而久之就開始相對會係理政治嘅人嚟㗎。但係如果你10幾歲開始就唔搞咧，就去到20幾歲咧，過完大學嗰陣咧，就更加係會唔諗嘢㗎。佢哋淨係知道點樣喺社會生存，但係佢係冇自己嘅意志嚟㗎。其實個個都係工廠化生產緊出嚟嘅人嚟嘅咋。我識嘅人裏面，因為其實我自己就雖則係宅男啦，但我都係周圍走嘅人嚟嘅。我見過好多相對成功嘅人咧，都有自我嘅意志，佢哋有好多嘢可以講得出。咁佢哋係有好多立場嘅，咁佢哋係會相對對政治較關心好多。但係亦都一班人咧，佢哋係相對冇咁成功嘅。其實佢哋係思想較為簡單化嘅。人哋講乜佢就乜，然之後你同佢講多少少嘢，佢就唔會諗嘅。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冇自己嘅意識㗎，好多時都變咗。咁相信呢啲人咧就冇乜 creative 㗎。你諗下，你身邊接觸嘅人，相對通常都係咁嘅樣嘅。所以你要明白，如果你要令到一個僆仔開佢，你係要諗下有咩方法令到佢有個自己嘅自由意志，令到佢自己係真係會思考嘢先咯。因為你唔令到佢自己思考咧，佢唔會主動去吸收任何嘢咧。你再講多嘢都好咧，佢都係當你同你兩個字 bullshit 嘅啫。有冇朋友想分享下？咁啊，大家好啦。我諗頭先你哋講緊話青少年易啲啦，咁其實我發覺其實有陣時同家長，我自己家長咧，溝通方面咧會係講一啲政治嘅問題，佢哋會係佢唔係冷感啊，佢係抗拒啊。因為我阿媽佢讀書嘅年代咧，咁佢係文革嗰個年代嚟嘅，佢就係知道哇共產黨喎，咁唔係咁好啊嗰啲咁樣嘅啫。咁佢一直以嚟咧睇新聞咧，見到話阿毓民嗰啲咧，咁樣又推又撞又擁嗰啲，咁佢就覺得係做乜鬼嘢啫？咁正正經經講嘢咪算咯，做乜又要衝出去又成咁樣？咁直至到有一日咧，咁我放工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咁佢就同我講：喂，你睇下電視啊，曾蔭權鬧啊黃毓民啊，話佢黑社會啊！我話你聽清楚人哋講咩先啦。話佢咩
賢者而位高咁啊嗰個啦。咁跟住然之後話，喂，其實同你公司你老細個女一樣嘅啫喎，佢都係冇料到嘅啫喎，佢都係咁樣嘅啫喎。跟住講下講下咧，佢就開始明白咗。咁其實我發覺咧，無論係政治也好或者民生也好，其實好多時候係要同你嗰個身邊嗰個人，你係要了解佢嗰個需要，同埋了解佢自己本身係關心啲乜嘢。我阿媽絕對係唔關心領匯嗰啲嘅，因為佢覺得有嘢買咪好咯，點解會冇嘢買嘅咧？咁樣嘅啫，佢就係擔心呢啲嘅啫。咁不停咁樣，其實係唔會如果你同佢講話領匯嗰啲貴租啊乜嘢嘅話，佢係聽唔明㗎。佢根本就完全係唔會去擔心呢啲咁嘅問題。所以我覺得如果係可以同一啲身邊嘅人講多啲佢自己身邊嘅嘢，做多啲朋友，佢明白咗，起碼佢了解你係會講呢啲嘢先啦。有啲人係唔會知，你唔知道佢明唔明嘅。我公司嗰度有個洗碗阿姐會同另外一個洗碗阿姐講，其實黃毓民嗰啲議員咁樣都好嘅喎。咁另外一個阿姐就話：梗唔好啦，咁樣衝。咁另外一個話係做議員嗰啲係嗰啲應該有身份有地位嘅，咁但係咁個制度係唔好啊嘛。連一個洗碗阿姐佢都識講喎。咁其實大家我諗身邊嘅人或者大家自己都唔係一個洗碗阿姐咁普遍嚟講低學歷啊。咁我覺得應該係大家可以有能力可以同身邊嘅朋友做個朋友，然之後先慢慢傾開閒偈咁樣先講起嘅啫。其實呢個係其中一個話題嚟啫，唔使話好刻意咁樣去講嘅。咁我自己亦都做過傳銷，我試過好刻意咁樣去約一個朋友呢，係冇可能講得通嘅呢啲嘢。你係一定要係真心咁樣同佢去做個朋友呢，咁啊反而可能會你到佢又好咩都好啦。咁而家我哋做緊嘅嘢唔係要去人啊嘛，係講一啲自己真身真實經歷嘅事情。咁我覺得應該係唔會太大問題嘅，大家係夠唔夠膽放個膽放個心出去同人哋講嘅啫。係，我叫 Betty。琴日咧唔知你哋有冇睇明報有一個份報紙，咁佢話係獨立媒體，冇山誹謗，東方文章賠10萬，咁仲要咧個官咧就判一定要獨立媒體喺21日內咧就要攞網民嗰個手機啊、身份證啊同埋點擊攞到個資料啊咁樣。咁咧我就係網民嚟嘅，我咧就成日批評共產黨，我又批評 CY， 我咧發放言論都幾激進嘅。咁我就想睇下有冇邊位師兄啊、各位網民有咩橋，我哋可以又可以表達到我個訴求，又唔會俾人告嘅，有咩方法？因為我哋好多時咧貼咗啲蘋果啊、嗰啲文章啊、圖片啊之類嘅嘢嘅，咁可能蘋果又唔會告我哋嘅，但係我哋會唔會有一個如果我哋貼其他報紙，會唔會有一個侵權嘅行為出現咧？咁我想睇下邊位可以話俾我聽，等我放心貼多啲。嗱，而家咧，即係其實係一個寬鬆處理啦。咁但係咧，你頭先講嗰個主要應該都係獨立媒體嗰單案係嘛？嗰單案唔係關於侵權嗰單係關於誹謗啊。係啊。仲有侵權，我比較關心。咪侵權而家我哋一路都做緊啦，即係咦建設嗰啲人去邊？嗰啲即係關於呢個咁樣嘅網絡版權嘅修訂，我哋一路都做緊啦。咁呢個係呢個言論空間收窄嗰個問題咧，我哋一直都關注。咁但係你話有冇辦法可以放心，令到你以後可以安心，唔會被檢控地喺網上面貼嘅話，我只能夠話俾你聽，就係你要努力參與我哋嘅行動咯。即係呢個唔係我哋冇一個法律啦，可以話俾你聽喺現行法例上面做乜嘢係唔會被檢控，因為呢個就係極權利用公權力打壓我哋民間言論嘅一種嘅手段啊嘛。咁而喺呢個手段入邊，其實係如果喺一個民主社會入邊咧，係好通過譬如誹謗咁樣啦，誹謗係完全一個合法嘅檢控嚟嘅。
喺個誹謗嘅罪行上面，佢係絕對可以有權成案就可以 charge 你，告唔告得落咧就交俾司法程序做。但係老實講啦，我哋平民百姓，你告我就已經仆街啦，即係最後冇罪我都冚家產啦，淨係告佢一大扎嘢。咁呢個就係、其實係好靠權力者佢自己嘅約束同埋制約，佢要覺得做呢件事。做出呢件事對佢嚟講會有好大嘅風險、好大嘅後果、好大嘅譴責。咁而點解呢啲咁樣嘅譴責，點解呢啲咁嘅民眾嘅指責會對佢構成壓力呢？呢個亦都係正正我哋爭取民主嘅其中一個原因。因為只有一個民意授權嘅社會，嗰個政府先至會受到約束啊嘛。嗰啲大財團先至會喺一個民意嘅力量底下，要去面向個民意。咁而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核心嘅問題嚟嘅。你講緊嗰樣嘢。你話究竟有冇方法可以幫助到大家去發表言論嘅時候可以免卻刑責呢？咁樣我哋一路都爭取緊呢樣嘢，一路都希望保護住呢個空間。咁但係無奈地呢個空間係不斷被收窄。咁同埋我都係上台講兩句嘢，而家咪俾人判監3個禮拜咯。咁即係希望喺呢啲行動、喺呢啲活動上邊，可以大家多啲參與，因為嗰個要喺最核心嘅地方否定到現政權。嗰種咁樣嘅制度暴力，我哋先至可以開放到個空間。咁呢個亦都係正需要更多人嘅參與、更多人支持，所以今日先搞傾偈會啊嘛，就係希望可以透過我哋大家嘅凝聚、信息嘅傳遞，可以凝聚到更多人。仲有邊個想發表？